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呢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嘅召集人阿 Kara 黃姑娘。咁咧今次咧好開心咧，我哋又試播咯喎，咁啊第二次同大家見面。咁我哋個小組我簡單啲講，再講一講俾大家認識下啦。咁我哋係一個系統性血管炎嘅病人互助小組嚟嘅。咁咧今次嘗試喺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試播咧，就希望做一啲病人嘅分享啊、感受啊。咁同埋最終目的咧，都希望做到一個自助互助嘅宗旨嘅。咁同埋我哋個小組咧，都會做一啲講座啦、醫療講座啦、活動啦，同埋網上資訊嘅推廣。咁今次我哋咧好開心請到我哋一位入咗會都一段時間嘅組員，咁咧阿志立，咁咧就嚟到接受我哋嘅分享同埋訪問。咁我交俾阿 Candy 先，咁唔該晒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Candy 嘅。好歡迎阿志立啦，咁嚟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咁啊，請志立。係多謝邀請。咁我就加入咗呢個小組咧，就12年啦。咁就13年前咧，就我因為嗰啲手指腳趾咧出一啲圓形嘅紅疹，就係又腫又痛啦。咁啊去開頭又睇皮膚科啦，皮膚科又話我唔係皮膚病，就轉介我去睇私家嘅風濕科。咁風濕科嗰度咧就同我做咗幾個關於風濕病嘅化驗啊，即係紅斑狼瘡啊、咩眼皮症啊，即係等之類幾個啦。咁啊驗到咧，我誒紅斑狼瘡指數咧就即係嗰啲發炎指數就有發炎。咁嗰陣咧就就咁啊叫我食甲胺蝶靈咁樣。咁嗰陣啊，我同佢講教誒。有啲輕強啲嘅得唔得啊？咁樣咁佢又開咗隻金雞納霜俾我，咁啊搭些少類固醇咁樣，咁喺我嗰度睇咗1年，咁穩定啦病情就，咁跟住咧就公公立醫院嗰度咧就排到啦，咁我就轉咗去立度睇，咁咁十年間咧，咁就係食食藥，咁就。冬天嗰陣咧就都發病，不過咧最終即係多食少少類固醇咧都控制到嘅。咁啊，頭嗰10年咧就誒都叫做個發炎指數正常啦，咁個病徵都可以控制住啦。咁2年前咧我就誒喺公立醫院睇眼科咧就。因為眼蒙啊，就睇到有青光眼，咁咧個眼科醫生咧誒就驗到我左眼個視神經有40%壞死咗咁樣，咁但係我眼咧又正常喎，咁佢咧就叫我停咗嗰隻金額霜，咁所以咧我咁啊得翻每日咧食5 之類固醇，咁啊弊啦。咁就開始嗰陣弊啦。咁因為咧，就我冇咗嗰隻藥幫我穩定個免疫系統啦。咁咧，咁一冬天咧，咁我嗰啲誒手指同埋個鼻黏膜咧就發炎啦。咁即係啲手指就紅腫痛啦咁樣。咁個鼻黏膜咧就發炎流血咁樣啦。咁樣聽過阿志立咁樣講佢嗰個病情，都希望大家去有一個範圍睇一睇啦嚇。因為我記得咧上次接受訪問阿 Elka 咧，佢都由皮膚科開始嘅。
因為都係我哋啲血管發炎咧，都關血管事啊嘛。咁最明顯可以睇到咧，都係一啲血管。咁所以大家咧要多啲留意啦。咁啊，同埋咧有一樣嘢我要讚下自己，因為佢參加咗我哋個小組咧已經12年。咁咧，同埋今次嚟講咧，即係佢好勇敢啊！佢可以面對大家，同大家講翻佢個病情。咁希望大家都能夠接受到自己嘅病啦。咁我哋有3部曲噶嘛，㗎啦。患咗個病確診咗，唔好逃避，我哋要接受佢。第一步係唔好逃避，第二步係要接受佢，第三步就係我哋計劃將來我哋要係點樣做啦，就係一路俾自己嘅病情去穩定啦。咁同埋係我都要仲有一樣嘢要讚下志啦，就係當初佢加入我哋小組嘅時候咧，好怕醜啊，唔肯出聲啊，好坐有活動都坐埋一邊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到今時今日12年後嘅佢，佢真係好叻仔，佢可以面對到自己個病，同埋係好勇敢咯。咁希望其他嘅病人咧都能夠仿效阿志立嗰個精神。多謝。好，志立啊，可唔係可以咧？對小組有同路人有咩期望啊？我希望呢個小組咧就搞一啲即係大家圍埋一，即係有啲同路人咁樣，即係啲組員圍埋一齊傾下，聚會。係啦，係圍埋一齊傾下偈嗰啲咁啊，即係晏晝咁樣，大家好似而家咁樣圍埋一齊傾下偈嘅小聚咁樣咯嚇。係啊，好啊，因為我都希望大家咧認識咗之後咧，我哋係同路人啊嘛。患有血管炎，雖然係系統性血管炎好多種，咁但係我哋都係同一個家族嘅血管炎啊嘛。咁咧，大家自助互助同埋互相鼓勵。阿志立啊，最近發生大埔雲福苑發生大火嘅事情，係作為一個風濕病患者，有冇受到情緒影響啊？誒，我一向咧對於即係一啲嘅大災難咧，我就誒，即係我盡量就唔去接收呢啲資訊咯，因為呢啲咁嘅資訊咧，你越睇，你睇得多咧，就會俾佢嗰啲，因為佢新聞咧，佢一定係捕捉啲好慘嘅鏡頭啊，啲人喊喊忽啊咁樣，咁你就會俾佢啲咁嘅情緒咧，就感染到你咧，連你都同佢喊埋一齊㗎。咁所以咧就我就對呢啲信咧，我就盡量唔睇嘅。阿志立你好感情豐富喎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做病人咧，即係嗱，我唔係反對你唔聽唔睇，但係某程度咧，有啲例如點樣去預防個大火啊，或者即係防火嘅意識啊嗰啲，我哋要去學，要去接收呢啲資訊。咁但係點解我哋今次好似做一啲訪問咁咧？我唔係想啲聽眾喊啊，我而係希望佢哋能夠睇到我哋從中有一個希望。喺正向方面去睇一個我哋嘅病係點，咁同埋咧相比之下，嗱雖然我哋患咗病啦，咁如果遇有呢啲災難事件，你個人覺得你患咗病慘定係呢啲災難慘？哦，咁啊好難咁互相比較嘅，大家嗰個嗰個個性質唔同。個性質唔同。咁我哋識得清楚去分辨個性質唔同啦，咁亦都係我哋係幸運嘅一班㗎啦，因為咧有而家香港嘅醫護團隊啦，咁同埋我哋有藥物啦，去俾到我哋嘅治療令到我哋個病情係穩定啦。咁我想喺呢度呼籲一下，如果遇有情緒困擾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絡香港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嘅社工。咁大家都有一個照應，唔需要話匿埋喺屋企覺得好唔舒服啊咁。有啲乜嘢我哋應該係要講出嚟咯。多謝你同大家分享你嘅感受，我哋嘅小組好樂意去服務同幫助大家，希望做到互助關懷同路人的宗旨。另外，今次本小組對於雲福苑的居民致深切嘅慰問，希望大家盡快回復正常生活。
咁咧，我都喺呢度咧，好多謝阿 Candy 同埋阿志立嘅幫忙，同埋係接受訪問啦。咁咧，我哋個小組咧，除咗係服務一啲患有血管炎同埋系統性血管炎嘅同路人之餘咧，如果啲市民咧有啲對於血管炎有啲咩疑問，咁咧歡迎你哋打27943010，27943010聯絡香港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，然後再聯絡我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，我哋就會聯絡你哋㗎啦。今次嘅訪問都差唔多啦，大家記得 like、分享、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拜。